嗨，大家好！嗱，咁馬上就過年啦，咁今年咧就係呢一個馬年啦。咁當然我哋嘅中華國標咧就一定係要介紹一啲馬嘅手錶俾大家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講翻呢一隻 Cigar Design 嘅呢一款手錶咧，佢有幾個唔同嘅特點嘅。咁啊，首先就係呢一個無卡度嘅陀飛輪啦。咁第二咧就係佢嘅時分針咧，今次就用咗呢一個鑽石嚟做呢一個時分針啦。咁其實佢係點睇時間嘅話咧，嗱，咁而家咧我哋就俾大家睇下。咁當你拉開個把的嘅時候咧，咁你就順住個時間咁去調校咧，你見到喺出邊呢一個外圍咧就係一個分鐘，嗱，咁而入邊呢一個短嘅咧就係一個時鐘。咁當我哋咁樣轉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個鑽石咧就會喺呢個軌跡裏邊咧就咁樣旋轉噶啦。咁我哋再睇翻喺呢一個6點位置，咁呢個6點位置咧就係用咗算帝書法嘅一個叫做比較圓滑嘅線條啦，咁同埋咧佢呢一匹馬咧就係叫勇往直前，咁就喺度奔騰緊嘅。咁而呢一個鑽石咧去到呢一個馬背嘅時候咧，唔知道大家會諗到啲乜嘢祝賀語咧？咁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咧就諗到呢一個叫馬上有錢啊！咁而呢一個一動一靜，咁呢個陀飛輪再加埋呢一個馬咧，其實就可以當係一個叫做馬上運轉，咁亦都係一個好意頭嚟嘅。嗱，咁而錶殼方面咧，就係用咗呢一個5級鈦金屬去做，咁所以咧佢比起其他嘅鋼錶嚟講嘅話咧，係會比較輕身嘅。咁再睇翻呢一個錶背啦，咁錶背咧今次咧佢就做咗一個透視底啦，咁然之後咧佢就用咗3個唔同大細嘅齒輪咧就拼合埋一齊嘅。咁當我哋上鏈嘅時候咧，你除咗係呢一個視覺享受之外，你完全都可以感受到呢一個齒輪之間咧係喺度互動緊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翻呢一個錶帶啦。而錶帶今次咧，佢哋用咗呢個馬臀皮嘅。咁馬臀皮有個咩好處咧？就係當你戴得耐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越戴越靚，同埋咧佢就越戴咧就會越鬆軟越舒服嘅。咁然之後呢成隻手錶咧，其實就以一個類似 All Black 嘅感覺俾大家。嗱，咁佢就 size 咧就係45mm 啦。咁但係我哋除咗係睇呢一個 size 之外，其實鑽石咧，除咗係啲女士中意之外咧，而家男士都可以一樣咁睇鑽石當睇時間㗎啦。喺香港嘅佐敦裕華國嘅中華國錶裏邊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咧，都有啲馬年嘅手錶嘅。咁我哋接落嚟再睇下另外一款就係呢一個 Chrono Art 馬手錶啦。而今次 Chrono Art 呢一個設計上邊咧，其實佢本身就採用咗中國近代最著名嘅一個水墨畫家之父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徐飛鴻大師。咁佢主要嘅嗰個設計上邊咧，就係呢一隻馬啦。咁佢就用咗一啲幾何嘅設計，咁就分出唔同嘅顏色去組拼為一個馬嘅圖案。咁又包括咗顏色上邊咧，就有朱砂啦、石青啦，同埋呢一個螢椰紫嘅。嗱，咁呢一啲顏色咧，一般都係會喺中國古代或者古時嘅時候咧，都係用喺啲陶瓷啊，或者係啲作畫上邊。咁而今次咧就擺放咗喺呢一個手錶度，咁啊包含咗一啲中國嘅文化喺裏邊啦。今次用咗呢一個唔同顏色嘅配搭上邊咧，其實就帶出另外一種屬意，咁就係人生咧就多姿多彩，咁就以好似一個駿馬咁向往直前啦。咁我哋再睇翻佢呢一個錶殼啦，都係用咗一啲碳纖維。咁而錶背咧，亦都係使用咗碳纖維作為一個錶殼。咁同埋佢呢一隻款咧，就只係限量199隻。咁大家如果係想要揾一啲特色啲嘅，或者有新潮啲嘅馬年錶嘅話咧，咁 Chrono Art 咧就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又到呢一個 Lucky Harvey 嘅馬年錶啦。咁而 Lucky Harvey 今次嘅設計上邊咧，佢就用咗唐三彩嘅呢一個馬絨。咁其實 Lucky Harvey 咧，佢一路以嚟咧都係玩一啲動偶錶嘅。咁而今次嘅呢一個馬年錶咧，一樣都係玩翻佢哋嘅強項。咁而錶殼咧就用咗5級鈦。咁我哋再睇翻喺3點位置咧，就利用咗6種唔同嘅中國字體，咁就將唔同朝代嘅文字咧就融合埋一齊。咁裏邊咧亦都有一個靜音嘅功效。咁當你每一個小時都唔想下下聽到呢一個字鳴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靜音咁靜咗佢啦。咁我哋喺5點位置亦都見到一個按掣，咁佢呢一個按掣上邊咧都印有一個西漢嘅馬蹄金紋。嗱，咁而馬蹄金紋咧喺古代嚟講咧，其實就係皇上賞賜俾啲功臣嘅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依屬住步步高升。咁而錶盤嘅彩色上邊咧都係用咗一啲微挑嘅珐琅，咁而呈現出一個駿馬嘅色彩。咁我哋再睇翻呢一隻手錶，佢講緊係動偶，咁佢動偶咧就會擺咗喺呢一個馬嘅嘴上邊啦。咁我哋當個分鐘咧就行到每小時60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見到一個馬嘴咧，佢就會慢慢咁張開同埋合實嘅。咁我哋喺7至8點位置咧都見到呢一個致命嘅裝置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每踏正1小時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叮一聲咁響一響，敲一敲呢一個裝置噶啦。
咁而呢個手錶嘅直徑咧就係39mm。咁以往佢哋嘅動偶手錶咧都係做啲比較大 size 嘅，譬如話係43mm。但今次咧佢就變咗一個比較細啲，咁個集中點咧就可以完全咁再集中喺呢一個錶面度啦。咁我哋再側跟咁睇一睇佢呢個錶面啦，亦都係有少少覆面嘅。咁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啲覆面嘅藍寶石錶面咧，其實係有咩作用咧？就係想要完全咁 focus 呢一隻錶盤裏邊嘅一啲動態啦，或者係一啲影像啊、圖案嘅。咁而佢個錶背後邊咧，我哋都見到呢一個錶托咧，上邊刻有好多唔同嘅馬嘅形態。咁而呢一個咧，當我哋個錶托一轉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嗰個馬咧，好似一個走馬燈咁樣，係咁轉嚟轉去、走嚟走去啦。咁喺錶托上邊咧，除咗有啲菱格紋同埋一啲馬嘅圖案之外咧，我哋都見到類似一個金幣嘅馬字喺度。咁而呢一隻咧就係 Lucky Harvey， 咁佢有兩種顏色，一個就係呢一個金色啦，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呢一個藍綠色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介紹呢一個係華梳品牌啦。今次介紹華梳呢一個咧，就係用咗中國近代水墨畫家之父，咁就係徐悲鴻大師。咁佢就係利用咗呢一個駿馬圖作為靈感，咁就擺上咗喺呢一個錶盤上邊啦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大漆鑲金工藝，咁就以大漆為主，鑲金為墨。咁就畫上咗呢一個駿馬喺呢個錶盤裏邊，咁而見到嘅呢一個金色咧，咁就採用咗24K 金粉咧，就填補咗落呢一個坑紋裏邊，咁就呈現出呢一個駿馬啦。咁而直徑咧就係38mm，而呢一隻手錶嘅限量版咧就係200隻。咁佢今次嘅呢一個錶底咧，都係做咗一個透視嘅錶底啦。咁而佢裏邊咧就有一個駿馬圖。咁再睇翻個錶托咧，就用咗一啲微雕刻，咁就挑翻一啲花紋出嚟，咁就令到成隻手錶嘅視覺上邊咧就冇咁單純啦。嗱，咁而錶帶方面咧，今次華梳就用咗呢一個烏金嘅三文魚皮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平時用開嘅都係可能鱷魚皮啦，或者係牛皮嘅。而今次華梳咧就另外會特別送上一條鱷魚皮帶啦，咁同埋呢一個烏金嘅三文魚皮。咁睇落去咧又有另外一種唔同嘅感覺。咁而家咧就嚟到國標嘅代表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孔雀。咁孔雀今次咧佢個錶盤咧都做得比較特別嘅，咁佢分別咧就係用咗16度唔同嘅呢一個切割面，咁啊分為4個唔同嘅方向，咁有橫啦、立啦、環啦同埋直嘅。咁而我哋喺遠距離咁睇嘅時候咧，你就見到好多唔同嘅紋理。咁但係當我哋拉近咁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隱約咧有個駿馬嘅圖案咧就浮現喺呢一個錶盤上邊啦。咁而佢今次嘅顏色上邊咧就有分為一個綠色啦，同埋呢一個紅色嘅。咁而佢嘅錶殼咧就係用咗904L 嘅航太鋼。咁而佢嘅設計上邊咧，我哋都見到有唔同嘅直紋拉絲啦，同埋一啲倒角打磨嘅。咁而佢嘅 size 咧就係38mm。咁我哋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呢一隻 size 咧，其實男女都係啱 carry 嘅。咁而佢呢一個嘅設計上邊咧，我哋見到佢嘅面呢度咧都有啲好似螺絲窿位咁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孔雀，我哋平時睇一啲孔雀開屏咧，咁佢嗰個設計上邊咧就係用咗呢個孔雀眼嘅嗰個螺絲設計。咁而呢一個手錶咧，就再睇翻個錶背啦。個錶背咧就顯示咗一個好似啲古文嘅圖案。咁佢其實就係綜合咗呢一個龍馬嘅設計啦，咁所以咧古人咧就會將呢一個圖案咧視為一個吉祥物嘅，因為係龍馬精神啊嘛。咁同埋呢一隻手錶嘅限量發售咧就係99隻。咁如果大家係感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過到嚟我哋嘅佐敦裕華國貨嘅中華國錶咧，就可以查詢下有關馬年嘅手錶啦。咁如果俾大家揀嘅話咧，你會中意綠色多啲啊，定係中意紅色多啲咧？咁好啦，咁頭先介紹完所有嘅馬年手錶之外咧，我哋都會特別送上呢一個馬年嘅一個碟啦，一個禮品俾大家嘅。咁凡係購買我哋中華國錶嘅一啲馬年嘅手錶咧，都會送翻呢一份禮品俾大家啦。馬上祝大家咧就馬上有錢，馬上行大運。咁同埋咧就記得嚟翻我哋嘅佐敦裕華國貨嘅中華國錶裏邊咧，就詢問翻有關馬年嘅手錶，因為我相信咧喺香港裏邊咧係唯一一間咧最多馬年手錶嘅店鋪啦。好，咁我哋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啦，拜。